咁而家呢度咧就係 DJI Pocket 3啦，就準備想連呢個DJI 嘅 Mic 2嘅。原來 Pocket 3同 DJI Mic 2嘅套裝嗰個 pairing 嘅方法咧係有少少唔同噶。咁今日就教大家點樣 Pocket 3 pairing 呢個 DJI Mic 2嘅套裝啦。咁我而家就首先是但攞一粒出嚟試下啦。好，着埋個 Pocket 3先。攞其中一粒 TX 出嚟長按嗰個 pairing 掣咧，佢係斬綠燈噶。咁我哋而家就試下跟佢個 instruction 做啦。佢就話叫你着嗰個DJI 咪啦 ，power on， 然之後就撳埋個 pairing， 係啦。咁咧佢個 TX 咧係長閃一個綠燈咧，其實係 pair 唔到個 Pocket 3噶。咁咧就要喺呢一度長按個紅 record 掣3秒，等佢變翻做藍燈，進入咗個藍牙模，我哋再撳 pairing 掣，等佢快閃藍燈，睇下揾唔揾到先。揾到喎，confirm 好，咁就已經 pair 咗其中一粒嘅 Mic 2啦。然之後我哋試下 pair 埋另外嗰粒 Mic 2先。咁咧擺翻落個叉電盒度咧，嗰個 connection 就會斷噶啦。好，然之後我哋拎第二粒 Mic 2出嚟 ，Mic 2嘅 TX2 啊。咁而家咧我哋試下連接第二粒 Mic 2啦，着機。好，咁我去斬綠燈啊嘛，而家斬綠燈咧係連唔到嘅，要長按呢個紅圈掣啊，3秒。好啦，咁佢變咗藍燈啦，藍燈都不特止喎，仲要將佢變咗一個快閃嘅藍燈。好，快閃藍燈，咁 suppose 呢邊就應該連到啦。又搞掂埋啦 ，confirm 好，兩粒都齊啦，而家就連咗兩粒 Mic 2啦，咁啊已經一個 Pocket 3有兩條聲啦，完成。輕輕又睇下 Pocket 3可以控制嗰兩粒咪啲乜嘢啦 ，transmitter setting、vibration、auto、audio to video sync 係咩嚟㗎？着埋穩陣先 ，low cut， 32bit flow 着唔着 ？Auto power off， 仲可以 format 添，係啦。以前咪1嘅時候咧係冇得 format 嗰個 TX 噶嘛，而家有啦。好，咪2又係有得 format 啦。好 version 嗰啲啦，呢個就係好就係咁啦。咁頭先就成功將兩個咪咧連咗落去個 Pocket 3度啦。咁如果我要再用翻原本嗰個 RX， 係咪一打開就自動咧？首先就攞晒出嚟啦，3嚿嘢攞晒出嚟。喂，哇！啲磁石好勁啊！好啦，而家就連唔到啦，斷咗啦，同嗰個原本個 RX。咁咧，係咪撳紅圈掣轉翻綠燈咧？係喎，轉翻綠燈就連到咯喎。而家藍燈嚟嘅。咁如果想連翻原本個 RX 咧，要轉翻綠燈啊！又係長按翻個紅圈掣3秒。轉翻綠燈啦，好，咁啊清晰見到咧，佢哋升翻埋一齊啦。綠燈 RX， 藍燈 Pocket 3， 記住個秘訣，轉換就係長按紅圈3秒。咁大家咧就可以記住呢個簡單嘅操作咧。咁啊有時去到拍攝現場臨時臨急咧就唔使驚啦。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分享、讚好、訂閱、留言啦，拜拜。